呢條係宏照道，九龍灣嘅宏照道。除咗咧對面嘅希素食今日咧開業之外咧，喺呢度斜對面咧都有一間外賣素食店，就係惠豐涼茶素食啦。佢哋都開咗幾年㗎啦，係啦。佢哋呢度咧都有座位，有幾個座位可以坐嘅。咁賣好多小吃啦。齋尾啦，仲有飲品，粉麵飯都有嘅。等陣嚇，係啊，呢度好多嘢食㗎，除咗希素食嘅外賣，呢度都可以做外賣嘅。佢哋一樣係提供有蛋奶嘅食物嘅，所以咧純素者咧嚟到都係要問清楚啊，唔食嘅要問清楚啦。唔好意思啊。惠豐出嘅雪梨茶，同埋店家送咗一碗呢今日嘅例湯俾我，哇，好足材料。四寶雜裏邊呢有嚿麵筋、芋頭、素雞同埋叉燒。呢個呢係佢哋自製嘅腐皮卷，好多餡料，好多菜。個鹹水角餡料唔係好多。不過冇水喎，味道 OK。個角餡就好多，但係咧凍咗啦，個皮就唔脆啦。